搬出嚟住3年幾，同父母見面少咗，屋企得返兩老，有時都怕佢哋會悶。今年聖誕難得夾到假期，同老公帶埋4大長老一齊去個短旅行。第一日，我哋先去唐人街掃街，食韭菜果、鴨湯粉、海鮮餐。夜晚去背包客聖地考山路，感受勁歌熱舞嘅酒吧街文化，同埋體驗路邊按摩。第二日，我哋去亞索區一個本地人美食廣場食午餐，然後拜四面佛，再去 Central World 同碧斯買手信，夜晚食自助餐。第三日晏晝食完飯係自由活動時間，我同老公去按摩，傍晚會合佢哋一齊行夜市，再去食海鮮晚餐。最後一日搭中午機返香港，我哋住喺南亞區一間酒店，行去 Terminal 21約15分鐘。酒店位於所11，呢區有少少雜，附近多酒吧夜生活，夜晚音樂聲較大，有機會嘈到半夜。但相反呢條街日頭好靜，冇咩人，有幾間便利店、咖啡店、餐廳。如果唔計環境嘈啲雜啲，呢條街啲酒店都幾抵住，出入好方便。今次訂公寓酒店，2人1房，房內有小型廚房，提供水煲、微波爐、基本廚具、蒸盤洗潔精等。房間間隔分明，設備齊全乾淨。阿媽習慣自己煲水飲，佢哋早起身都可以自己沖茶，食個輕早餐先出發。同長輩旅行預咗佢哋早起身，所以到埗第一日先帶4大長老喺附近行一圈，等佢哋認下路。朝早唔使我哋帶住都可以自己出去散散步。飲食方面，我阿爸阿媽食嘢好隨意，帶佢哋掃街或者路邊食碗湯粉都冇所謂。奶奶食齋，所以揀餐廳要配合所有人。有日晏晝，我哋去亞索區一個室內市集，呢度係本地人嘅中午飯堂，裏面劃分幾個區域，有賣乾貨衣物、小食、咖啡果汁，同埋一個面積好大嘅美食廣場。食物以泰菜、葉頭飯、粉麵為主，價錢偏經濟實惠，所以一到午飯時間，呢度就成為附近打工仔嘅飯堂。食美食廣場最好係大家可以自由揀想食嘅嘢，最驚喜係其中一檔竟然有賣齋嘅雙餸飯，啱晒奶奶。同阿爸阿媽行咗一圈，有檔賣海南雞飯同牛腩粉，好多人排，即刻跟隊買嚟試下。好正，好正啊！其中一餐我哋食素食日式料理，近 Amphitheatre 商場，鋪面最多可容納8至10個人，提前用 line 訂台。呢度有各類日式料理、前菜、卷物壽司、咖喱飯、炒麵類，食物同平時款式冇太大分別，但全部係素食，用上各款蔬菜、牛油果、菇等等代替肉食嘅魚生類。另一餐我哋食自助餐，同老公食過一次，
揀龍蝦餐覺得麻麻，今次揀鵝肝餐，任食兩款煎鵝肝款式。被形容自助餐天花板嘅 Copper Buffet 好多人拍過片，我唔多介紹啦。呢度食物款式多，由湯、前菜、小食、主菜、甜品、飲品都有。我呢就有個小分享。話說我哋一行6人啦，除咗奶奶食齋呢，其餘5個人呢都分別食咗1至2塊鵝肝，然後全部人都有腸胃問題。我係第一個有反應。嗰晚呢，食完自助餐，我同老公去咗按摩啦，按到一半呢，開始 feel 到腸胃唔對路，咁我按完去廁所啦，一坐低呢，就有股暖流隨之爆發，就係咁，我屙咗我第一次，連按摩店送咗個芒果糯米飯呢，我都唔敢食。沿路行返酒店呢，個肚呢依然囉囉攣啦，返到去呢又屙，好彩有帶正露丸。老公情況呢就冇我咁嚴重。然後呢，第二日同4大長老講開啦，先知原來佢哋都屙咗2次。阿媽呢就反胃作嘔，我哋估呢應該都關啲鵝肝事噶啦。唯一一樣食物我哋5個都有食啦，亦肯定唔關午餐事，因為呢中午呢，我哋係食美食廣場，全部人都食唔同嘢。不過呢，腸胃嘅嘢呢，有時都好睇彩數嘅。去旅行呢，揀飲揀食都要小心，最緊要呢，真係帶定藥看門口。你覺得咁多餐最好味邊一餐？仲有啲餐咧，你覺得呢？除咗琴晚個餐之後，要餐都好。今晚餐幾好，買佢先。今朝食咩啊？Sushi 嗰個 sushi 齋 sushi。咁即係呢幾日咁多餐邊餐食？都 OK 嘅。我餐仲未出現。Burger King 陣間嗰餐。回顧返今次家庭旅行，我同老公身負重任。平時去曼谷我哋好少定行程，瞓到自然醒，出去食嘢按摩就一日。今次帶4大長老去，日日要校鬧鐘起身，未夠11點就出門。頭2日行程較多啦，加上要不停咁講嘢，係有少少攰。到之後2日佢哋適應咗環境，大家多咗自由活動時間，就越嚟越好。夜晚送咗佢哋返酒店之後，同老公可以去按個摩，享受下2人世界。多人旅行要兼顧照顧嘅嘢較多，未出發前有啲緊張，有啲壓力，將行程一改再改，希望盡可能令大家都稱心滿意。我哋屬曼谷，行程易安排，食物多元化，商場去廁所方便，但最大原因都係平啊！要應付4大長老啦，旅費都冇咁大負擔。好似我哋唔識嗰啲街名啊、地方名，咁我哋嘅麻煩咯。所以我都欣賞今次嘅旅程咯。行程尾聲，我哋都有討論返，4大長老似乎都幾滿意、幾享受今次旅程。以前細個由爸爸媽媽帶我哋去認識呢個世界，而家到我哋大個有能力，都希望能夠用我哋嘅方式帶佢哋搭飛機去吃喝玩樂。片嚟㗎。同以前旅行最大分別，大概係父母年紀大，手腳慢，容易攰，行咁上下要揾地方坐，胃口細亦變得清淡，頭腦轉數比以前慢，排行程預鬆啲，避免日日都早出晚歸。佢哋冇咁辛苦時，我哋同樣需要休息。未來未知仲有幾多機會同父母一齊旅行，但至少今次旅程，我哋都有所得着。好好咁相處咗4日3夜。